個喺尖東88蚊咧就可以食到一個咁超值嘅午餐咧，而且咧呢度嘅環境咧仲係好靚添喎。今日咧我就嚟到尖沙咀尖東嘅一間以泰國菜同越南菜為主嘅餐廳，呢度嘅環境咧係以紅色為主題，仲有呢度嘅裝修咧係充滿住東南亞嘅特色，而且咧令人哋感覺咧好舒服，仲好放鬆添。呢度嘅地方咁靚啊，平時咧仲有好多後生仔女嚟，亦都有好多網紅嚟打卡同影相㗎。呢度咧嘅泰越美食咧係好有水準㗎，而且咧仲好好食，性價比好高㗎。咁好食嘅嘢，梗係要同大家分享㗎啦！我嘅午餐咧，牛肉船麵，裏邊咧有美式嘅西拉牛啦，而且咧仲有牛丸啦、通菜啦、幼麵啦，同埋咧芽菜等等嘅。船麵嗰個湯底咧，先至係精華，嗰個味道咧好難形容俾你聽，好香嘅，而且咧仲好清新嘅感覺，仲有咧好濃濃嘅牛肉嘅味道。佢個牛丸啊同埋牛肉咧，我都覺得好新鮮，超讚啊！另外個午餐咧就係黃椒炒烤肉配香米飯啊！唔淨止係黃椒啊，仲有紅椒啦，同埋青椒，而且咧仲配埋啲蟹肉喺度啦，咁亦都有啲鹹香味喺度，嗰個層次感咧非常之豐富。脆皮燒腩肉咧果然係夠脆啊，同我哋咧平時食嗰個咧燒豬腩肉咧係唔同噶，好有特色，而且咧仲有唔同嘅醬汁啦俾我點啦，仲配一啲生菜啦，同埋一啲米粉咁樣嘅。哇！食落去嘅時候咧有好多唔同嘅味道啦，同埋好豐富，好有層次感啊！馬拉盞通菜啦，非常之新鮮啦，而且咧嗰個蒜蓉嘅香味咧出晒嚟啊，仲有少少辣辣地嘅感覺添。當然唔少得我嘅甜品啦，班蘭雪糕，我好中意咧呢一個班蘭嘅味道啊，而且好香啦，好濃。食埋個甜品先至叫完美啊嘛！今日啦好開心啊，喺呢度食飯，令到我咧覺得好舒適啦，同埋好 relax，而且個價錢咧仲好親民添，食物咧都仲好有水準，而且仲係高質素㗎。有興趣嘅朋友啦，你都快啲嚟啦！我哋下次見。